咗咧上咗山咧就淨收我自己，都係鄉下妹好。淨收咗我自己咧，咁咧我就發現咧，原來飲黃芪咧同埋食黃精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，特別係食嘢嘅黃精加埋我哋嘅黃芪煲水啊！你哋平時我哋直播間咧，嗱有萬一個人，我想問下你哋有冇人食過黃芪嘅？咁大家都知道我嚟咗浙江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啲黃芪咧我就有一袋咧大概咧就100幾廿斤，都係野嘅黃芪嚟嘅。已經好多人問我個黃芪靚唔靚啦。嗱，不如咁樣，我攞個黃芪俾你睇睇好唔好？因為呢個黃芪咧就得咁多啦。嗱，今次嘅黃芪咧又老又靚嘅，我冇西俾你哋睇睇。嗱，你睇下可以睇睇。你只要攞到翻去，你聞個黃芪咧，你條氣唔順嘅。只要你個老公睇住你，你睇唔順眼，你老公你條氣唔順嘅，你煲佢飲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嘅黃芪好唔好？咁我哋嘅黃芪大家都知道咧，係69蚊9一斤嘅，抵到你爛噶啦，得90零份，就得90零份啫啦。我唔係成日賣黃芪噶啦，呢一份黃芪咧，因為我懶得帶上酒店啊，我喺山上邊落嚟嘅，咁我會幫你哋把控好嗰個關卡，因為我喺浙江，好唔好？你唔好問我幾歲，就得90零份嘅啫。阿梁仔大概90幾份。93份69蚊9，你走去超某市同埋咧藥某房，你都買唔到咁樣嘅質量嘅吓。因為我呢個嘢之中咧，我係點樣咧？我係一條條挑過，然之後切夠老身、夠靚、夠好、夠味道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！嗱，一斤咧你有鳩牌要噶啦，一斤有鳩牌要啊！呢個係之前我哋喺超市見到嘅黃芪，俾你睇下點樣嘅。嗱，呢啲咁樣嘅黃芪佢都要特價都69蚊，睇得到69蚊9，但係我呢個係野黃芪嚟噶，野黃芪啊！仲有咧，我哋要買嘅，你而家喺啲藥某房同埋其他啲地方，你買嘅黃芪，你自己諗諗，我要食嘅，我點解唔食靚啲咧？我唔食靚啲，我唔食好啲咧？同等嘅價錢野嘅，你話俾我知，我應唔應該要食？我應唔應該要試咧？煲湯低幾塊落去，係咪啊？煲湯低少少落去，可以平時泡水嚟飲啊！煲湯泡水嗱，我而家咧就冇黃精，我用嘅野嘅多花黃精加埋我哋嘅黃芪，我哋就煲咗水。嗱，你睇睇嗱，我飲落去嘅味道係點樣咧？嗱，我攞隻杯俾你哋，嗱，我俾你哋睇睇啊！嗱，你睇下我嘅黃精，如果我哋嘅氣乜嘢血乜嘢，嗱，我等下上個黃精啊，你等等先啊，佢好好飲噶，佢加埋我哋嘅黃芪你唔使加多。因為咧，我今一趟咧係走過嚟咧係調養身體嘅，黃芪咧我哋條氣仔唔好嘅，我哋可以加個黃芪，係咪？69蚊9一斤，有排我唔使讚花香，佢事實上就係香。再加埋我哋啲乜嘢咧？再加埋我哋嘅黃精，我哋嘅黃精係野噶吓，黃精我等下先上，我要核對緊睇下有幾多份，因為我呢個咧係真正嘅野嘅多花黃精啊。而家剩翻40幾份啦，我哋嘅黃芪剩翻43。嗱，佢好好飲嘅，只要你攞到翻去，你攞一包我哋嘅黃精上嚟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嘅黃精啊！嗱，我哋呢一個係真正9精9晒嘅多花黃精，連我行上去俾阿杜某、蔣某，我係送咗俾佢吓，佢都覺得我呢個東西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我想拍視頻嘅，但係咧我又驚住咧影響咗人哋。其實我完全可以拍嘅，因為佢哋好中意食呢個嘢嘅，好中意食呢個嘢，特別係野嘅。行遍好多地方嘅，你有冇人食過我嘅黃精嘅可以打上嚟噶？食過我，剩翻21份。